我哋都連接埋啦。咁啊入到嚟記得幫手 wave 下我啦，係啦，我哋會係 IG 同 Facebook 咧係同步開嘅。咁啊入到嚟記得幫手 wave 下啦，俾下 comment 啦，俾下心心啦，係啦，因為你哋做任何嘢咧對我都好重要㗎，係啊，好重要啊！因為 Facebook 會見到我多啲客人有反應咧，佢就會將我啲嘢派多啲俾其他客人啦，係啦，咁啊等我做多啲生意啦，接觸多啲唔同嘅人啦，係啦，接觸多啲唔同嘅客人啦。Hello， 今日天氣好似麻麻地係咪啊？悶悶熱熱咁啊，放咗幾日假。我諗好多人都可能琴日有請到假，係咪啊？有啲我知有啲客人琴日都冇請咗假，冇翻工，或者本身就翻咗大陸玩啊，或者出咗去玩嘅。咁啊，店主咧通常呢個黃金週咧就留喺香港嘅，係啦。以前都會因為生日禮拜咧，我會飛出去嘅，但係發覺去過一次撞着。去過2次撞着日本係佢嗰個黃金週咧，哇多人多到爆！我覺得我又要俾咁多錢，算啦，都係唔好揀嗰個禮拜去啦，即係除非真係冇假，好想去。Hello， 珊珊你好咧，係啦，咁啊記得幫下手 wave 下啦，係啊，店主好叻叻啊！我想話俾你點叻叻咧，純分享啫，係啦，Facebook 咧唔知睇中咗我啲乜嘢啦，可能我已經做到一段時間啦，同埋可能呢排我用心咗出啲 post 啊，拍多咗 views 啦，咁佢就邀請我咧加入咗一樣嘢咧，係令到我話啊，如果我俾心機啲做咧，拍多啲好嘅 views 咧，咁咧我每出一啲嘢咧，如果個流量多啲人反應咧，佢就會分少少錢俾我啊！呢個禮拜我賺咗3蚊，因為佢差唔多，其實可能你哋有多啲人睇，可能一個 post 可能係得0.01仙啊，0.01仙啊。咁我唔知嗰個3蚊咧係美金啊定係港幣啦。Anyway 呢件都係好事嘅，即係證明啊佢都睇到會 short 到啲人係有勤力啊，有心去做呢樣嘢啦。咁我都睇過嘅，佢唔關你多唔多 follower 事嘅，係啦，都係睇你個 view 數同埋你嗰個 view，即係你做嗰個 quality 啊，同埋啲人嘅反應啦。咁所以咧，你哋記得啦，以後我出下 post 啊，出下 story 出下 views 咧，俾啲反應我。當然大前提係你哋要喜歡先做啦，係啦。你覺得真係欣賞喜歡嘅嗰樣嘢嘅，就可以俾下心啊，打下 comment 啊，做少少反應啊，咁都係一件幫到我嘅事嚟嘅。除咗買嘢之外 ，Hello Carol CKS 你喺我個 WhatsApp 度係用 CKS 呢個代號咧。好，我哋今日咧就翻咗好多top 為主嘅都係，咁咧呢個禮拜咧我哋都收咗好多訂單，係啦，咁啊留意啦，今個月係店主嘅生日月啦，踏入5日生日月啦，我哋上個禮拜已經講過買啲乜嘢，有啲咩優惠噶啦，詳細情況咧你哋可以睇翻我出 post 嘅，同埋有一啲咧係限時優惠啦，譬如今日我哋出咗個限時優惠咧，就係買3支潔面落妝油咧係會平好多嘅，即係平20幾蚊一支啦，圍起嚟啊！呢個係好特別嘅，係啦，因為嗰個 fat 佢叫做亞麻籽油，係啦，我用咗我諗我用咗2個禮拜噶啦，差唔多係啦，但係好用嘅。店主咧平時係用開 Free 嗰個牌子，咁我Free 嗰個牌子其實我都有繼續用嘅，因為 Free 嗰個牌子咧，我哋唔知你知唔知嗰個日本牌子？咁嗰個咧佢就有嗰個嗰啲香薰嗰啲 oil 喺入邊咧，做落妝嗰時咧，你就會聞到嗰陣味咧，就好似做緊 spa 咁。咁我同埋我都覺得佢好乾淨嘅。咁而呢個 flash oil 咧，因為我欣賞佢咧，就係本身佢個 quality 嗰個質地，佢整出嚟咧好嗰個油咧好滑啦，感覺好純正啦，同埋嗰陣味咧係好自然好 natural 嘅，同埋另外一樣嘢，佢係落妝落得好乾淨，同埋咧你唔會覺得用完之後咧會乾啦，會油啦，唔
會唔舒服啦，個感覺真係好 natural 嘅。咁所以我咧自己用完之後我都讚嘅。咁我都所以咧我哋就擺咗上網站去做呢個5月其中一個你哋可以加購嘅嘢啦。咁但係今日咧我就因為有客問我咧，咁我就你哋等一等先嚇。係啦，有客問我咧，咁我就諗下不如今日都出一個優惠俾大家啦，咁係當係快閃嘅，因為佢買到3支咁多，佢問我3支可唔可以平啲啊？咁我既然我俾得另外一個客，咁我覺得都可以 open 俾大家嘅，咁所以3支咧我哋就做，我唔記得係咪5283支，係啦5283支，即係圍起嚟170幾蚊一支。係啦，都抵用嘅，係啦，我哋以嗰個質素行先，係啦，嗰個 quality 行先，因為佢係標榜佢係用有機嘅加拿大亞麻籽去提煉去做呢個落妝油嘅。Hello， 褲幾錢及尺寸 ？Winnie 你咪講緊我而家着緊嗰條褲，我完咗 lifestyle 資訊俾你啊，好唔好啊？係啦，因為如果你哋問我尺寸啊，價錢嗰啲咧，呢一刻答唔到你哋嘅，係啦，因為留意翻我一個人去做呢個我哋個網店全部都係店主一個人去處理嘅啫，就冇人幫手，咁我要完咗個 live 之後先可以逐一答你哋，好唔好？係啦，咁你哋可以睇住我嘅，聽住同埋睇住我哋嘅介紹先，係啦，呢條褲咧其實唔係話特別新噶啦，已經係2個禮拜之前介紹過嘅，咁我哋應該係網站有嘅呢個褲款，係啦。咁我因為咧都覺得佢幾好着，同埋都 keep 住有客訂咧，咁我今日都照去介紹下啦，係啦，照去介紹下，係啦。我哋會有啲嘢係會turn around，即係一路可能之前介紹過，今次可能又配搭下其他嘅，因為始終咧我哋唔係開櫃咗好耐咧，咁啊呢衫如果一路都係可以補貨咧，咁我哋今年咧係會做多啲，將啲款咧係循環啲嘅，因為其實好難㗎。如果我每個禮拜咧都入咁多，即係搞咁多新貨翻嚟咧，其實都係花多眼亂嘅啫，係啦。咁我哋盡量今年係入啲精少少嘅嘢，好冇？係啦，好似我而家介紹啦，我哋不如開始啦，係咪啊？係啦，咁記得遲入嚟嘅朋友仔幫我 like post 啊、share 啦、comment 啦，係啦，咁啊幫到我啦，打下字啊、say 下 hi 啊，同我講生日快樂得嘅。不過我唔係今日生日啊，係咁咧而家上身呢件衫咧係之前我哋已經係賣緊㗎啦，但係咧我印象中咧我就應該冇上到呢隻黃色翻嚟嘅。咁嗰日我姐姐同我講咧話呢個黃色咧其實原來喺佢哋韓國咧都好好賣，咁所以咧我就叫佢掉咗一件過嚟俾我，咁我照再介紹多次。本身呢件衫咧，如果冇記錯咧，佢就應該係有一個粉藍色，有一個白色，係啦，我唔記得佢係咪有灰色嚇。咁所以咧一路以嚟咧都係走緊粉藍色同埋白色啫，係啦，呢個就係粉藍，呢個就係粉藍色，係啦，呢個就係粉藍色，呢個就係白色。咁我哋就重新再翻貨，因為呢兩個色都係 keep 住有客訂嘅。咁啊黃色咧呢個係新翻嘅，係啊，黃色呢個係新翻嘅，係啦。其實我哋都翻咗好多黃色嘢，因為今季我見佢哋都有唔同嘅檔口咧，都出呢啲類似啲芥末嘅黃色，係啦。咁我唔知係咪因為個潮流係興啲啦，係啦。咁所以咧我都攞翻嚟介紹下啦，係啦，因為個顏色咧，如果你係喜歡咧，都唔錯嘅，係啦，因為呢啲黃色咧特別攞嚟襯綠色褲啦、米色褲啦、黑色啦，係啦，啡色咧都係好睇嘅，係啦，有時可以撞下呢啲色鮮色少少咯，係啦，因為佢唔係嗰種鮮黃嚟嘅，佢因為本身件衫咧係有洗過水啦，暗暗地啦，係啦，咁呢間咧係你哋好中意，同埋佢啲質地都係 OK 嘅，係啦，滑嘅面料啦，係啦，咁啊藍色啦，藍色係最多客賣嘅，白色都有客訂，但係就唔係話最多咯，係啦，因為白色都好睇客嘅，我都知道，係啦，因為有啲人中意白色，唔係個個中意白色嘅，係啦，但係白色都好靚嘅，因為白色咧佢嗰個紅紅地色呢個花咧係好出嘅，係啦，比較特別咯個水印，咁啊呢個咧就做咗粉紅同埋白啦，呢個咧就係啡啡白白咁樣咯，係啦，咁啊幾特別嘅，係啦。而我身上面着緊呢條褲咧係橡筋腰啦，係啦，棉
綿恤料啦，係啦，通爽透氣嗰種嚟嘅，係啦，同埋佢咧除咗我而家着緊個綠色咧，係應該有黑色啦，同埋有一個杏色，係啦，呢個褲款咧係寬鬆好着嘅，你見到佢好闊嘅，係啦，咁但係你話唔需要擔心佢話喂褲闊個頭好漏爆，因為唔會啊，因為佢有垂墜感，係啦，你見我着出嚟都唔會咁樣撐起嘅，係啦，係舒服仔嚟嘅，係啦，因為好多客係中意呢隻料嘅。係啦，咁啊，所以再介紹。OK，係啦，咁我哋今日翻咗啲咩咧？今日係翻咗比較多 top 嘅，呢個係新翻嘅，係啦，呢件衫啦未上架，呢條褲係啱啱上咗架，係啦，呢件褸係新翻嘅，上咗架噶啦，未翻過貨，第一次翻貨。呢件咧係好多客訂緊嘅，呢件咧個 top 咧係有呢個米白色啦，同埋呢個粉藍色。係啦，嗱呢啲留意翻，我哋全部都要訂貨，因為都會俾客訂晒㗎啦。如果再翻貨嗰啲，係啦 ，OK，咁你最多客買都係買呢隻藍色，呢個唔係唔多客買，但係如果相對嚟講咧，呢隻色係跑出嚟的，係啦，跑出嚟的，咁啊視乎你哋自己喜歡啦，係咪啊？可能呢個色比較特別，我都覺得係啦，嗰個就會係溫和啲咯，咁我襯咗落去。咁呢條褲咧就唔係特別新翻嘅，呢條褲係全貨嚟嘅，係啦，但係咧佢係一個棉麻料啦，好舒服嘅呢個咧我哋得翻一條啫，咁我之後會擺翻上網站嘅，係啦，咁我因為我揾衫咧佢 pop 翻出嚟，咁我覺得咧咁樣襯咧一套咧其實係幾靚嘅。咁呢件外套咧之前好多人問嘅，咁我唔知你哋而家仲想唔想買呢個外套啦，咁我就可以笠一笠俾你哋睇嘅。佢本身得一個色嘅啫，嗱，佢呢個款咧係比較特別嘅，咁樣咯，係啦，見唔見到？係啦，咁咧佢個袋口就喺出邊嘅，車出邊，係啦，咁佢冇㗎，呢個位佢係車咗外邊，跟住好似一個吸屏咁咧，有長有短咯，跟住中袖款啦，嚟你可以睇下個料嘅，係啦。佢唔算係絕對好薄嗰啲，係啦，中挺挺啦，係啦，咁啊當係一個外套嘅啫。但係如果你話成30度嗰啲咧，你一定着唔到㗎呢件外套，係啦，呢件係貨你轉天氣啊，突然間凍啊，反反覆覆啊，係啦，譬如可能無端端過幾日落雨，啲天氣落翻去啊，24、25度啊，你着呢件冇問題。咁但係如果去到29、30度咧，我會覺得你哋熱嘅。但係有啲人我知有啲客點解會繼續買咧，就係佢可能擺喺公司着啦，或者佢本身個人嘅身體係比較怕凍嗰啲客人咧，係啦，或者佢成日出入啲冷氣地方咧，佢覺得需要有件外套咧嚇。咁呢件咧係斯文得嚟咧，有款同埋有 cutting 型嘅，係啦，你可望下。OK， 係啦，咁但係就係得一個色嘅啫，係啦，網站係上咗架嘅，我哋之後今日會將今日介紹所有嘢咧，會喺上翻網站，同埋網站咧會有一個獨立嘅相簿，係放今日5月3號呢個 live 嘅，咁所以你哋可以留意翻，係啦，如果唔清楚咧，可以 WhatsApp 或者message 我可以直接掉嗰個條連結鏈俾你哋咧，你哋就直接可以入去睇到噶啦，係啦。咁啊，如果想聽我介紹咧，就可以留喺度，係啦。咁呢件個料係幾靚嘅呢間，係啦，因為咧呢個牌子咧，我哋唔多做嘅，點解咧？佢唔係因為佢個價錢，係因為佢咧通常做嘅 top 嗰個 size 咧比較細件。唔係好啱我嘅客人，即係可能部分嘅你哋啦，係啦，因為佢可能做有時啲 T 恤咧，佢做得40寸胸或者42寸胸，係啦，一般嘅客人咧，我哋買開咧，唔中意係太貼身啦，我都知，係啦，通常我哋都會揀44以上嘅 size 嘅，係啦，咁但係有時佢翻出嚟，次我都覺得佢做得比較細，係啦，咁所以我就冇好少入佢咯。係啦，如果做大少少咧，我就或者個款咧好靚咧，我都會揀嘅，係啦。咁啊，但係咧佢呢個外套咧就做得比較寬鬆嘅，係啦。佢係同我哋上個禮拜介紹有件牛仔外套，呢個款
係同一個牌子嚟嘅，係啦。呢個咧就係牛仔恤或者可以做牛仔外套，咁咧佢就會都係寬鬆少少嘅，同埋呢個咧就會薄少少嘅。呢個咧亦都係我哋網站好好賣嘅，係啦。牛仔衫就淨係得一個色啫，係啦。如果你話頭先嗰件靚啊，但係我覺得好似有啲厚喎，咁你就可以考慮呢件啦，係啦。呢件你可以單着或者當佢外套着 ，OK。呢件我上個禮拜都介紹過啦，咁我唔嘥時間再講啦，係啦。咁你哋可以留意翻 ，OK。咁我可以講兩樣嘢咧，就係我今個禮拜幫客訂翻嚟嘅，但係我就唔會試着嘅，係啦。我可以拼俾你哋睇，係啦。因為我冇訂多，係啦，但係可以幫你哋訂，係啦。其中一條咧就係有客幫我揾我訂呢條裙啦。係啦，咁可以介紹一下嘅，咁我就唔會試着啦。咁咧佢係一條拼布裙嚟嘅，係啦，你見到啦。咁佢有唔同嘅布咧，其實係直條咁樣拼嘅，係啦。通常係格仔拼嘛，咁佢係直條拼，咁用咗幾塊唔同嘅布啦。咁佢所以個價錢會貴啲嘅，因為係用咗唔同嘅布同埋唔同嘅布咁樣車工咧，其實係嘥時間嘅，即係唔會話好快咁樣做到一條裙出嚟啦，係啦。咁咧。拼上去咧就係咁樣嘅，我覺得幾靚嘅，係啦，有啲似啲波希米亞風，同埋因為佢咁 colourful 咧，你變咗上身咧，你其實襯好多色都襯到呢條裙，係啦，咁我覺得係幾靚嘅，係啦，同埋咧佢係橡筋腰咁樣啦，咁所以你基本上好多客都着到嘅呢條裙，係啦，咁咧你話啊，咁佢會唔會太闊啊？咁又唔會喎，係啦，因為咧佢做咗條帶咧咁樣索嘅，咁咧就喺兩邊咁樣扯，跟住你喺側邊綁個結索就得噶啦，係啦，就算你唔綁個結咧，因為佢本身入邊有條橡筋咧，都唔會鬆嘅，係啦，咁你要穩陣少少咪綁一綁咯，係啦，咁啊個款就係咁啦。咁而呢個章咧係佢個牌子嚟嘅，就係擺喺後邊嘅，所以前面就係咁樣嘅 ，OK， 咁咯，係啦。咁個顏色啊，同埋個款啊，同埋個料都靚嘅。咁但係咧入邊咧就唔會再有裏布啦。咁亦都唔需要擔心佢係透啦，係啦，因為本身都個唔係嗰啲薄到會透嗰種咯，係啦。咁啊可以打下燈應該都 OK 嘅，係啦。咁我覺得佢係幾靚嘅，係值呢個價錢嘅。咁所以如果你哋有興趣咧，可以直接上網站訂，同埋亦都唔需要擔心嗰個 size 問題，因為應該係你好瘦又啱着，你比較好似我咁有肉地又啱着，係啦，明唔明？係啦，因為你瘦你可以束嘛，係啦，你如果個好似我咁個腰比較有肉嘅咧，就可以拉咯，係啦，咁所以我覺得幾 OK 呢條，同埋係好夏天啦。Hello Annie， 係啦 ，Hello Abby。OK， 係啦，咁啊，你哋可以諗下點樣襯都得啦。嗱，見唔見到佢其實好百搭嘅？你襯好多嘢咧，佢都會應付到噶，即係比較高質就係咁啦。因為佢係咩顏色都襯到。OK， 係啦，咁呢個我哋其中一條幫客訂噶啦。另外一條咧就呢個格仔褲係啦。亦都係幫客訂嘅，我亦都冇訂多翻嚟啦。咁啊，其實如果有貨咧，我真係翻得好快嘅，即係講緊都係上個禮拜，我唔記得3定係4話訂，咁佢有貨即刻攞到，我今個禮拜6就翻咗嚟啦。咁所以咧，你哋好多時有啲客人問我，哎呀訂貨要幾耐？有時係答唔到你嘅。如果韓國有貨咧，真係幾日就翻到，係啦。如果韓國冇貨咧，係要等，同埋可能你訂貨嗰時咧夾唔到我寄貨嘅日子咧，咁你就要等耐少少，所以我通常都會同你講保守啲，要10到14日係走唔甩嘅，係啦。但係有時會好彩就咁啱夾到啲貨期咧，又有貨咧，咁啊可以幾日已
經翻到啦。咁但係如果你越買得多嘢咧，其實係翻貨越耐嘅，因為要等唔同嘅檔口，除非咁好彩咧，每個檔口都即刻有貨咧，咁就會好快咯。係啦，咁啊基本上你哋一落單咧，店主夜晚就已經通知韓國攞貨，通知檔口要呢啲，跟住叫 agent 去攞。係啦，佢有冇貨我都會叫 agent 去攞嘅。咁如果佢冇貨咧，就要 agent 俾錢落訂，佢先會留貨俾我咯。係啦，咁啊可能都講少少，你哋理解下個程序啦。係啦，因為有時啲客會問我，哎呀點解上次咁快，今次咁耐㗎？我等住着啊，係，我都想快啲俾你哋嘅，但係有時翻唔切咧都冇辦法，好冇？係啦，咁咧呢件咧佢個料咧係靚嘅，係啦。咁咧你哋睇到啦，佢個料咧本身咧都係嗰種隔棉布咧，係有少少皺皺地嘅，係啦，有少少皺皺地嘅，所以你翻去咧唔使特登燙直佢嘅，有少少撲撲皺皺咁樣啦，係啦，咁後邊就係咁樣嘅。有袋口呢個應該喺前邊嘅，如果我冇記錯咧，格仔咧佢係得黑白色同埋紅色，係啦，黑白同埋紅，係啦，咁你哋可以攞嚟襯嘅，咁佢係一個裙褲嚟嘅。係啦，咁啊都幾好睇嘅，係啦，幾好睇。咁咧同一個檔口咧，我仲訂咗佢呢件格仔嘅 T 恤翻嚟，咁啊可以俾個 idea 你哋。如果你哋想襯埋一套咧，其實我就自己覺得咁樣咧係幾型幾好睇嘅，係啦。咁呢個 T 恤咧我哋有4個色嘅，佢應該係有黑白灰綠，係啦，黑白灰啡。黑白灰啡係啦，咁你可以黑色襯呢個啦，係啦。咁啊呢個褲我唔着啦，係啦，因為呢個我淨係訂咗俾客，我冇訂多翻嚟。咁呢個 T 恤咧我哋就有嘅，咁我一陣會着俾你睇，係啦。因為呢個我都中意㗎，係啊。本身如果呢件咧我會要呢個啡色同埋黑色咯，係啦。我幾中意呢個款，我幾中意佢呢個簡簡單單，跟住有個斜斜地嘅格袋。咁你哋啡色可以睇埋，雖然我一陣試。咁啡色就係呢個色，係啦。啡色係啦，一個朱古力好深嘅朱古力啡 ，OK 係啦。咁呢個可以訂啦，呢個放咗上網站，呢個都係嘅 ，OK 好。咁咧，我哋上個禮拜呢條褲咧超多客訂，係啦，超多客訂。咁啊，有藍色啦、綠色啦同埋紫色。咁啊，藍色係最多客嘅首選嚟嘅。咁啊，如果想記得啦，想買咧就盡快落單，係啦。好。咁我哋今個禮拜咧就唔係話翻得特別多貨，不過我哋就照介紹咗先啦，係啦。咁啊呢條就係睇清楚啦嘛，係啦。咁啊唔多講啦。咁我咧就先換咗呢套先，換咗套夏日少少嘅先，係啦。呢個褲款咧，我哋上咗網站噶啦，佢比較特別嘅，我覺得呢個咧都係 P 袋褲嗰間嚟嘅。如果冇記錯咧，佢有藍色啦，有綠色啦，有啡色啦。有呢個米黃色啦，仲有個咩色咧？我唔記得咗。藍綠啡米，我唔知係咪灰色咧？另外個色係啦，你哋最好上網站睇翻啦。咁佢有咩特別咧？佢隻料咧做得比較挺嘅，佢係 P 袋褲嗰間布，係啦。咁佢呢塊咧係做一塊拼布，係啦。呢塊布咧就同呢個咧係唔同嘅。咁唯一比較特別啲咧就係個啡色，因為佢個啡色咧佢塊布咧有少少鴛鴦色，係啦，可能咧你會睇到佢比較唔同，係啦，同埋我係中意佢個料比較點講啊，實在啲嘅，挺身啲嘅呢個，係啦，比上個禮拜嗰兩條咧係挺身啲嘅，同埋咧佢做翻呢個耳仔，我叫呢個做耳仔，係啦，呢個咧通常喺日本嘅板仔褲咧係最興條褲咧有翻呢個耳仔嘅，係啦，呢個 handles 嘅，咁佢呢個咧都做得幾神水嘅，我覺得幾似啲日系款嘅。咁而家就係呢個啦。咁呢件 T 咧都係新翻嘅，呢個係樹牌嚟嘅，係啦。咁咧佢就我估佢呢個係一個魚缸啊吓，係啦。跟住你見到紅色呢啲咧係魚仔嚟嘅，跟住咧就有個人坐咗喺度，好似釣魚仔咁樣啦，係啦。比較特別嘅，咁呢個咧佢就唔係做 box cut， 係做翻長少少嘅 ，OK， 同埋係冇咁闊嘅，係啦，但係咧係薄料款嚟噶啦，係啦，
因為上個禮拜嗰件星星咧，好多人落啊，係啦，唔知係咪另外加上我將個 video cut 咗出嚟介紹啦，跟住即刻好多人揀啦，係啦，咁啊你哋可以睇翻上個禮拜嗰個星星嘅，如果你哋喜歡都係啦，因為都係同一個牌子嚟嘅，係啦，雖然佢就冇星星咁樣車線咁特別，但係我係幾中意佢呢個圓形嘅線條圖案，同埋有呢啲魚仔點綴啦，即係比較有啲 imagination 係有啲想像性嘅嘢，係啦。咁啊黃色褲咧，嗱點解我要揀黃色咧？就係因為我覺得咧，佢咁多隻顏色裏邊咧，即係我想玩啲換味啲 pop out 啲啦，同埋深啊係夏天。咁因為平時我哋嗰啲藍綠灰咧，我哋好多款都有呢啲色噶啦。咁咧我就揀咗呢條芥末黃，就今年好多黃色產品啦，好似頭先我後邊呢件衫分一樣啦，係啦。咁另外就係、我覺得佢比較特別咯，係啦，比較特別出啲咯，係啦。同埋佢個啡色都靚嘅。如果你哋真係想玩啲特別啲嘅顏色，咁咧佢係真係5分褲嚟嘅。你見佢過咗膝頭哥噶啦，係啦，唔係嗰啲好短短嗰啲啦。跟住條耳仔就個耳仔就喺呢度啦，見唔見到？係啦。咁咯，橡筋腰，咁啊 size 可以度翻俾你哋，係啦，佢寬鬆嘅，好着嘅。Hello 喵於 ，Hello 蔡小姐，係啦，記得幫我 like 下 post 下 wave 下我啊，留下言下 ，IG 嘅客人都係啊，我有時淨係掛住望住 Facebook 嗰邊個鏡頭咧就漏咗，因為你哋 set 個手機咧就向咗後邊。另外前面 Facebook 咧我就用咗部 iPad 咧，因為個畫面大啲咧，通常我就會掛住望咗 Facebook 就少望 IG 嗰邊，係啦。咁但係我有留意到你哋邊個嚟咗嘅，係啦。咁啊幫手 like 下 post 啊 wave 下我留下言啦。一輪嘴咁講有啲氣喘添，等我飲啖嘢先。喂，可以留意下我妝喎，我今日係繼續用咗嗰個 Refilo 嗰個氣剪粉底下，我用咗咁多日咧，我覺得佢超級自然同埋好用喎，係啦，望下，係啦。唔會話爆光爆得好緊要啦，同埋佢係一個顏色，基本上咧個個人都用到噶啦，係啦，即係除非你係黑人嘅啫，係啦，同埋好自然嘅。咁我都有用到佢嗰個跟埋一個盤嗰個胭脂啦，同埋嗰個遮瑕膏啦。咁 so far 我係覺得好 OK 嘅。咁啊有多客咧已經落咗單，係啦，部分客人嘅貨已經翻咗啦，今個禮拜係啦。咁如果啱啱先至訂嗰啲咧，即係啱啱呢2日訂嘅咧就未有，係啦，因為我哋要等下個禮拜先翻，好冇？係啦，如果唔知乜嘢咧，可以上翻我哋嘅 YouTube 睇翻嗰條片，我有一個好詳盡嘅介紹嘅。但係我係超級推介，繼呢個 Tia 紅色嗰個鵝蛋粉底之外咧，我覺得呢個係真係好用。係啦，同埋因為佢有埋遮瑕膏啦，有埋胭脂啦，一盒幾用啦，同埋最重要係佢用出嚟個感覺咧係輕巧啦，持妝度高啦，你唔會覺得好棘粉啦，或者好重妝嗰啲嚟嘅，係啦，絕對係自然輕鬆嘅首選，係啦，同埋帶出去用咧都係方便 ，OK， 好，咁啦，咁我就幾中意呢條褲，好冇？跟住咧，我哋已經火速翻咗呢件菊花衫啦，係啦。咁啊，呢個係啱啱上個禮拜韓國新出嘅，係啦。咁我哋已經翻咗貨啦。咁啊，呢個我唔肯定上咗網站未？呢個好可能係未上網站嘅，因為另外一個牌子咧，佢又係有件花衫，不過佢嗰個咧就唔係菊花。係啦，咁啊，睇下你哋自己中意喜歡邊件啦，係啦，價錢好似好接近嘅，咁咧佢今次呢個咧，佢就做到好似4M5咁闊，係啦，咁我估佢哋都係有少少抄嚟抄去啦，係啦，咁啊不過我哋唔介意嘅，我哋都係着用家啫，係啦，最緊要係嗰件衫佢做得好唔好睇嘅啫，係啦，咁啊佢今次呢個咧就如果冇記錯咧，佢係有我而家着緊呢個啡色啦。跟住有一件綠色，
仲有一個灰色嘅，灰色咧我就未訂到，係啦，咁你哋可能要睇翻相先，係啦。Hello Judy， 你好啊，係啦，咁你哋可以睇翻相先。咁我哋又翻咗綠色同埋呢個摩卡色，係啦，灰色就可能要睇翻相。跟住咧，佢就唔係淨係咁樣嘅，佢係後邊有朵寫住 flower 嘅都係啦。咁佢就有前後有字嘅呢個，係啦。咁我自己咧就比較中意呢兩隻色，咁所以我就翻咗呢兩隻色先。咁我呢個都係有個 flower 字嘅。咁基本上咧，佢呢個 cut 咧，任何 size 都着到噶啦，同埋佢都係啲薄料嚟嘅，係啦，薄料嚟嘅，夏天料嚟嘅。OK， 咁我跟住咧就直接換埋呢件綠色落呢條褲度咧，我就唔換條褲，慳啲時間，好冇？係啦，咁睇清楚未？綠色嗱，綠色都好好襯同埋好靚啊嚇，係啦，咁可以考慮買下呢啲顏色，唔使一定成日好似我咁淨係買黑色同埋灰色，係啦，我都鼓勵你哋 colourful 啲嘅呢個夏天可以，係啦，咁我覺得佢個襯色係幾靚嘅，係啦，同埋佢呢個花花都個印法咧都幾特別嘅，係啦，幾靚，有少少立體啦，同埋 vintage 啦個效果，係啦。咁啊，我相信綠色應該都好多客喜歡，啊，嗱呢個摩卡色都唔錯 ，OK， 摩卡色襯呢條褲都靚喎，或者襯呢個綠色都靚，係啦，咁你哋可以襯下啲唔同嘢，因為其實好多時啲衫咧都好百搭嘅，可以睇下啦。咁佢就係 box cut 啦，舒服嘅，係啦。咁啊遮到手臂嘅，佢唔會話做到好短啦。咁你見到佢呢啲咧係做咗捲邊嘅，領咧都係做咗雙重領去捲邊嘅，係啦。咁呢間咧係貴嘅，佢本身啲嘢係因為佢一就係質量啦，二咧就係嗰個設計同埋個 quality 咯，係啦。咁所以佢會比其他牌子咧做得貴少少嘅，同埋好多韓國嘅檔口咧有抄佢啲款嘅，係啦，因為佢啲褲款係做得比較特別，但係咧亦都做得價錢比較貴，係啦，咁通常咧就會俾啲平價少少嘅檔口咧就抄咗佢少少精髓，又冇得抄得好十足啦，咁啊用啲平啲嘅價錢啦。係啦，咁所以我哋有時唔係成日買佢啲褲嘅，因為佢啲褲偏貴啊，即係可能條條都去到300尾咯，係啦，要300尾先可能買到一條咯，係啦，咁所以我哋就除非佢個款好靚，我哋先會訂翻嚟咯，我哋間中都有訂嘅，係啦，咁啊，所以我覺得佢衫咧佢就唔係主打，但係都有，但係佢就最出色咧係做褲嘅呢間。咁而呢條褲咧就係另外一個牌子嚟嘅，佢係一個好細嘅 mini 格格啦，係啦 mini 格格，同埋呢個做翻一個少少嘅半月袋口啦。咁咧佢呢個係好薄嘅布料嚟嘅，薄得好緊要嘅，同埋係有彈性，係啦，有彈性，舒服好着，係啦。咁我唔肯定上咗網站未，係啦，因為年年都會有啲客。又突然間要揾翻條子啊，或者又想要格仔啊，或者想要波點嘅，咁所以我哋就見呢個迷你格咧都係幾靚，同埋我哋覺得年年都好似有客要揾呢啲格仔衫褲嘅，咁所以我哋就照訂咗翻嚟啦，係啦，我中意佢係薄同埋有彈性。咁佢呢個褲款特別嘅地方咧，另外一樣嘢咧就係佢唔係嗰啲太闊嘅版型，係啦，變咗咧好多客有時佢唔想着到條褲咁闊嘅時候，或者佢本身呢個人都係瘦啊細粒嘅咧，佢可能想着呢啲纖瘦啲嘅咧，咁呢個款係啱佢嘅，係啦。咁但係你話佢係咪細條得好緊要咧？絕對唔係，絕對唔係。你睇我着就知㗎啦。你哋買開褲係啦，你見我兩邊咧，因為佢有彈性啦，但係我未拉佢咧有成寸以上嘅位啊，係啦。你再拉佢咧不得了，係啦。
咁啊，同埋又係我哋最中意喜歡嗰啲橡筋腰啦，係啦。點知而家好少買啲冇橡筋腰嘅褲噶啦，已經係啦，因為冇橡筋腰褲咧講 size 咧，因為韓國好多啲咧冇橡筋腰嗰啲褲咧拉出嚟咧最多去到30，係啦，頂籠都係32。除非係牛仔褲咧，佢先會拉得大啲，係啦，咁所以我哋都少入啊，係啦，因為好多客唔中意棘住個肚啊，有粒紐頂住啊，同埋或者箍到條腰咁樣，中意方便易着。咁呢個都係我哋賣開褲，知道我哋自己班客嘅心意，所以我哋都少揀啲開紐門嘅，係啦。OK， 咁呢條褲我覺得係幾好嘅，咁可以留意翻。係啦，咁咧啡色其實都好易襯嘅，其實啡色襯黑色係好靚。你亦都可以襯杏色，係啦，或者襯 beige colour，OK，或者卡其色都好睇嘅。呢個啡色就會比較特別，因為佢係一個好深好深嘅朱古力啡啦，係啦。如果你話，哎呀，我成日已經好多黑白色啦，我想轉下其他顏色，或者就可以考慮下呢個啡色，見唔見到？係啦，咁啊捲邊啦。咁呢啲又唔會太誇張，會係濕塗少少嘅，係啦。咁你只係可能想有件 T 恤有少少款，又唔想話喂我成件都係一個色，咁同出邊普通去買件底衫或者咩分別啊？我都明客人嘅心態嘅，即係好似唔抵係咪啊？但係我哋有時正式有正式嘅靚嘅，係啦，因為正式佢可能就係有少少 ruffle 啊，玩下啲設計啊 design 啲款咯，係啦，咁我哋都係講求佢有舒適度同埋有啲款望下咯，係啦。如果你話有時啲嘢好似好公仔啊，太花花啦唔啱我，咁又可以考慮下呢啲啦。但係其實呢啲花花我都覺得好靚，好靚，係好靚。係啦，咁呢啲就可以簡單啦。係啦，咁我而家上身呢個款你其實可以襯牛仔褲又得啊，襯下西褲都得嘅。係啦，因為佢係啲雖然係 casual cut 得嚟咧，但係佢始終係有個設計款喺度，得唔得？係啦，啡色我係中意推介嚇。係啦，黑色唔使講噶，黑色因為本身你哋好多人係黑色嘅黑白色嘅 fans 咧，嗰啲係好易襯嘅。咁但係你可以喺個衣櫃度加個啡色嘅選擇咧，咁你變咗就多啲嘢睇下咯。OK， 好，可能你冇懷疑佢咧個骨咧，見唔見到？可能頭先着住睇唔到，佢係將個骨位咧喺出邊車嘅，係啦，佢整咗條骨線，車咗條線喺出邊紮咗，跟住呢個咧留翻一個 roll 嘅捲邊嘅，咁所以佢係有設計感嘅，即係佢唔係話普普通通一件 T 恤嘅。OK， 係啦，你哋可以望翻，係啦，佢個骨位係喺出邊嘅，佢特登車咗一塊布咁樣接咗，跟住剪咗做翻一個捲邊咯。而嗰條領咧亦都係雙層領做咗捲邊嘅，係啦，佢唔係單 roll 嘅，係啦，所以會係特別啲嘅着上去，同埋望上去會特別啲，係啦，因為就咁一眼可能你睇唔到佢有咩特別，你覺得着上去靚靚地喎，但係佢係有特別嘅，係啦，跟住呢個咧就係成套都係新嘅啦，係啦。呢、個數字 T 我唔肯定上咗網站未啊？係因為都係上個禮拜出嘅。佢有米色啦，同埋有呢個紫色。咁我就訂咗紫色翻嚟啫。咁咧佢就係2、3、4、5、6數字，跟住呢度有個3字擺咗呢邊，係啦。OK， 應該係咁咯，類似啦，係啦。咁係車線嚟嘅呢個，係啦，車線嚟嘅，後邊就冇嘢噶啦呢間，係啦。咁但係佢呢個款咧，佢就做咗側邊係開叉，咁啊紫色同埋米色。咁你呢條褲咧就會瘦啲嘅，着出嚟係啦。佢係啲算係屬於牛仔褲料嚟噶啦。咁啊，同埋佢係點講啊？佢係洗咗水洗白咗嘅，混咗白線落去做嘅。呢個係藍色嚟嘅。如果冇記錯咧，佢係應該有個黑色嘅。但係我就淨係訂咗個藍色翻嚟啫，因為點解咧？佢個黑色同呢個藍色唔係爭好遠啊，即係只係嗰個線可能望落去灰灰黑黑咁咯，係啦，因為佢混咗白色線嘛。咁但係呢個咧，佢就個 cutting 咧係 cut 得好靚嘅，同埋你見到佢側邊咧係車咗一條線咁樣一路咁樣收落去嘅隻腳。
咁但係佢呢個褲款咧就冇彈性嘅，係啦，冇彈性。雖然係橡筋腰，咁咧着起嚟咧，你會覺得佢比較 slim cut 啲嘅，係啦，slim cut 啲嘅。咁但係呢條褲咧，店主係啱着嘅，係啦，店主啱着嘅。但係你話係咪好鬆嗰種咧？唔係，可能每邊我而家個 hip 咧係大概可能有多半寸或者0.75寸嗰啲款啦，係啦，咁樣咯，係啦。咁所以因為佢冇彈性，又唔係話特別闊啦，係啦。不過就係、如果你覺得呢個褲款係啱你着嘅咧，或者你度過之後啱你着咧，我都幾 recommend 嘅，因為佢點解咧？佢比較有型啊，同埋個 cutting 幾靚啦，同埋呢個褲款咧會係型得嚟咧，會斯文少少，即係你變咗你有時可能翻工着當佢啲 casual 西褲咧，其實人哋望落去唔係好覺啦。雖然我就 classify， 即係我將佢分類咧，就覺得佢係似啲牛仔布料咯，係啦，raw 地嘅感覺咯，係啦。OK， 睇唔睇到？係啦，我一陣可以除出嚟俾你哋再望多嘢嘅，係啦，見唔見到？我係咁摸自己，等你哋 focus 喺我睇嗰度。係啦，咁所以我覺得佢係 OK 嘅呢個褲款，係啦，純粹係你自己喜唔喜歡啦，係啦，呢個未上架嘅，我要 check 翻個價錢，因為我要揾翻張單，我連佢張單我都唔知揈咗去邊，我要睇翻先，好冇？係啦，上身呢個就棉料，就有米色同埋我而家着緊呢個紫色，係啦，咁我通常都喜歡揀紫色噶啦，係啦，咁啊米色都靚嘅，個 model 想着出嚟個米色係好靚嘅，係啦，咁啊兩隻色都靚，不過我就今日就淨係翻咗個紫色，係啦 ，OK， 咁樣嘅佢都幾乾淨 clean cut 㗎，後邊有一個袋啦。跟住呢個咧係隱藏褲袋、隱藏嘅插袋啦，咁樣嘅啫，隱藏前邊嘅。跟住咧有個 wet stitch 咁樣啦，紅色嘅線布啦，係啦，見唔見到佢係藍色，跟住混咗啲白色啦。咁啊橡筋腰橡筋腰，咁都簡潔嘅。同埋頭先介紹過啦，見唔見到佢呢度側邊呢條褲個位咧有車骨線咁樣落嘅，咁啊令隻腳望落去修長同埋瘦啲咯，成條褲 OK 係啦。咁呢個應該未上網站嘅，我會影翻相係啦，因為佢俾我張相其實唔靚仔嘅，即係好唔係話好吸引咯。不過因為佢個牌子我知道佢呢間嘢做啲嘢比較係特別咧，我就照訂翻嚟，好冇？我可以留意翻先係啦。咁我而家身上面着呢個咧都係衫咧係未介紹過嘅，新翻嘅我係啦。而呢條褲咧就係熱賣嗰個褲款，賣到砰砰聲嘅爆單款。我而家着緊呢個咧就係深卡其，係啦，我自己訂咗深卡其，係啦。咁佢有紫色啦，淺綠色啦，即係佢叫淺卡其啦、深卡其啦，同埋有個杏啡色，係啦。其實4個色都好靚嘅。如果你哋未訂嘅可以訂一條，真係可以訂一條線嘅，但係留意嗰個貨期係耐啊嚇，因為太多訂單啦，係啦，太多訂單咧，佢個做工個 process 會比較耐，因為要洗水同埋要做啲唔知咩磨石磨定係乜鬼嘢咧，咁所以佢咧耐地嘅出貨，一批貨翻咗之後，可能要等翻7-8日先會出到另外一批，好冇？咁啊，所以訂咧要快訂啦。咁啊，講多次，店主着緊呢個係深卡其色，深卡其係啦，係啦。而呢件遮眼狗咧係啦，我又翻咗貨擺埋咗邊，唔記得再拎出嚟介紹。咁我而家就介紹翻。咁咧佢就係、我叫佢做遮眼狗啦，係啦，好似嗰啲狗尾有啲好多毛咁樣笠住隻眼，淨係睇到個鼻嗰隻啊，係啦，我覺得佢幾得意嘅。OK， 係啦，咁咧佢就唔係完全係印刷嚟嘅。你見到而家我手指掂住呢個位咧，係有條突咗出嚟嘅包線喺度嘅，係啦，咁所以有少少 pop 地嘅。咁當然呢個係可能要親身睇到先會覺啦，係啦。咁佢有綠色同埋紫色，咁我呢個咧就係一個淺綠色，係啦。我覺得兩個色都靚嘅，淺綠色同埋紫色，係啦。咁又係 box cut 款啦。係啦，好容易襯嘅，會係簡潔啲嘅嘢嚟嘅，
係啦，因為佢淨係用咗一隻顏色嘅線去代表嗰啲 patterns，OK，係啦，咁啊紫色係啦，紫色同綠色都好睇嘅。呢個都係啲類似啲薰衣草嘅紫嚟㗎啦，即係唔會話好深色係啦，但係又唔係話好淡嗰種。睇唔睇到？係啦，呢間用嗰隻面料咧都係滑身嘅，係啦，因為間檔口做嗰啲嘢唔同嘅。如果佢有啲係有印刷，好似頭先菊花呢個咧，佢呢隻料係冇咁滑嘅，係啦，因為點解咧？佢呢個做完印刷之後咧，要去做一啲洗水，咁佢洗嘅時候咧，佢要做一啲 vintage 感，即係啲舊少少嘅感覺，所以佢咧冇咁滑料嘅，即係會係感覺會係 raw 少少、粗糙少少嘅。如果有比較嘅話，但係呢啲咧佢就因為唔係做嗰種感覺咧，所以佢隻面料咧就係滑身啲嘅。咁你哋可以留意翻，係啦，因為每個客人喜歡嘅嘢咧係唔同嘅。但係呢個紫色咧真係幾靚，可能我本身都係中意紫色、綠色、紫色、綠色我都係喜歡。OK。咁佢又係做咗啲特別嘅印刷啦，跟住咧又係條領咧做咗雙層領，係捲領啦。但係咧佢就冇再做捲袖同埋咩啦，咁佢就普通係個 box cut T。咁咧佢就有4個色嘅，應該係啦。咁呢件 LAT 咧就同呢條褲咧係同一個牌子嚟嘅，係啦。呢個牌子我哋上年係冇乜做嘅。係啦，今年係攞多咗嘅。呢個係因為今年3月去韓國嗰時候咧，再問佢啦，因為上次有透露過咧，呢間嘢係比較高竇嘅，即係唔係好騷我啦，嫌我買得唔夠多啦。係啦，咁我希望今次呢條爆單褲可以令到佢對我好少少啦，係啦，對我好少少啦。OK。咁啊，你哋可以網站睇翻呢件 T 有咩顏色啊？咁我自己就揀咗呢個紫藍色翻嚟啦。如果冇記錯，佢應該係有4個色啦，頭先講過。但係嗰幾個色我係唔記得有咩色啦，都係啲 common 容易襯嘅顏色嚟嘅。如果4個色應該個 LA 字都係用同一個紅色。係啦，咁啊，你哋可以網站睇翻，留意翻今日所有介紹嘅嘢咧，我哋最後咧都會喺網站開翻個5月3號嘅 live 上報，係啦，有需要你可以 DM 問我攞，或者你有 follow 開我哋，你係我哋群組咧，我哋會掉翻出嚟俾大家嘅，係啦，咁啊，到時你哋就可以睇到噶啦，係啦 ，size 亦都會有，好冇？咧好耐冇翻過啲咁橙嘅顏色啦，不過咧我揀呢個顏色咧就因為我睇張相，我覺得佢好靚，係啦，我對橙色都有少少情意結嘅，係啦。咁呢個咧就係跳繩狗，佢有4個色嘅，如果冇記錯。咁咧我就訂咗米色啦、橙色啦翻嚟啫。咁佢應該係仲有個白色同埋另外一個色嘅，應該係綠色，如果冇記錯。係啦，我覺得個橙色同埋嗰個類似啲米摩卡色咧比較特別。咁咧佢呢個吸引我嘅原因咧就係呢隻跳繩狗啦。另外嘅原因咧就係佢呢件衫嘅 cutting，因為而家好多衫你見我頭先介紹咧就通常都係 box cut，跟住都係鬆，即係直出啊，或者係咩都冇噶啦。咁而家呢個咧，因為佢係做翻一個衛衣感啊，係啦，佢做翻衛衣腳啦，同埋衛衣手仔，咁就比較特別啲，係啦，比較特別啲，同埋着起嚟咧，你會纖瘦啲再，係啦。咁佢咧有少少好似啲佢有輕微嘅蝙蝠袖嘅，見唔見到？係啦，咁所以佢個胸位咧，你可能會覺得我着出嚟瘦。但係佢個胸圍係唔細件嘅，係啦，唔細嘅，係啦，因為佢係蝙蝠袖咧，咁變咗你呢個位咧，其實嗰個延伸性係會大啲嘅 ，OK， 好冇？咁樣咯。咁樣同埋呢個橙色咧就會比較 pop out 啲啦，係啦。如果你都係有時中意着下啲搶眼少少嘅嘢咧，唔想話下下好深色嘅咧，亦都可以考慮呢個色啦。咁啊，我就換埋佢另外一個 beige 色出嚟俾你哋睇，係啦。咁而呢條褲咧都係我哋 keep 住有多客訂緊嘅，咁咧就係另外一隻褲款啦。咁都係寬鬆嘅，咁佢有米色啦，有呢個綠色嘅。
同埋應該係有黑色嘅。咁佢呢隻咧就係夏天嘅恤布料，係啦。咁啊，因為不斷都好多客問我要啲薄少少嘅，咁我都重複可以再介紹，因為呢啲其實唔係話上咗網站好耐嘅，我哋係繼續可以訂嘅，係啦。咁但係你哋留意，有時有啲檔口某啲褲款咧係走得比較快咧，佢停產唔做其他款咧，我哋就冇辦法㗎啦。好似早兩個禮拜前介紹嗰條 A 字褲咧，已經係賣晒停產啦，係啦，所以買到嘅客人咧係俾個叻佢，係啦，因為嗰條褲著出嚟真係好靚同埋好瘦，係啦，但係冇啦，係啦，最後上個禮拜呼召過你哋得翻黑色同埋得翻beige色，咁啊黑色已經幫客訂咗，beige色又幫客訂咗，跟住再想訂咧，佢已經話俾你聽，已經俾人攞晒啲貨啦，咁所以你哋可以記得有喜歡嘅嘢咧，盡快落單，因為啲款轉得太快咧，佢哋唔需要一個款做咁多，係啦，唔係間間中意一個款走天涯 ，OK， 係啦，呢個就個米色 beige colour， 係啦，咁啊可能每個顏色襯出嚟都唔同嘅，咁啊橙色咧就會搶眼啲咯，因為佢呢個橙咧屬於啲珊瑚橙，咁呢個 beige 咧就會睇到隻狗嘅顏色會清楚啲，係啦，咁啊睇下唔同需要啦，咁着出嚟都係瘦嘅，係啦，咁後邊冇嘢嘅呢個，咁你哋可以睇下自己喜歡邊個。如果你哋想睇其他顏色咧，就上網站。我記得係應該有白色同埋綠色，係啦。咁但係白色同綠色我就冇訂翻嚟，好冇？呢條褲都好襯嘅。如果你係講求要啲薄料啊，要啲舒適度啊，唔想黏腳啊，同埋唔想咁窄啊，係啦，鬆動啲，有啲風位走入去啊，咁你可以揀呢個款，好冇？係啦，如果唔知網站係邊一條咧，你哋可以 cap 圖之後問我，或者咧去翻我哋今日5月3號嗰個網站上報咧，我會擺翻晒今日介紹嘅相咧上去嘅，連結同埋相上去啦，咁你哋可以清楚睇到嘅。總之咧，有咩問題唔清楚就揾我啦。咁啊，今日介紹嘅衫咧就介紹晒啦。咁我哋下個禮拜就會繼續有 live 嘅。咁如果爭你哋貨嘅客人咧，我哋會假期之後咧會繼續寄貨嘅，係啦，店主好努力啦，係因為首先就要多謝你哋俾咗咁多訂單我啦，係啦，咁但係因為一個人做嘢咧要啲時間去做，同埋呢排冇咗順豐哥仔咧好唔順手啊，咁佢應該我唔記得佢下禮拜幾先至翻工啊，係啊，咁所以到時先至再揾佢，因為有客問我嘅，咁淨係得嗰個順豐哥仔嘅。唔係嘅，咁但係因為我哋呢個工作室咧係要用密碼入嘅，咁我就唔可以將嗰個密碼咧分享俾其他咁多人嘅。咁通常嗰個順豐哥仔同我係拍開檔咧，咁佢好清楚個密碼啦，佢又知道要點樣處理我啲貨啦，同埋佢哋會好，佢係比較信得過去做嗰啲嘢咯，係啦，又唔會掉我啲嘢啊，拖我啲嘢啊，咁變咗我又唔想特登再揾另外一個哥仔上嚟，因為我唔可以成日喺工作室等佢哋上嚟收貨，咁變咗情願要拎去寄啦，係啦，就係咁嘅狀況啦。咁記得啦，店主個生日優惠咧會係去到5月12號。而今日嘅3件裝落裝油嘅優惠咧，亦都係去到今日啫。咁同埋我哋有500蚊2條褲嗰個優惠啦，有呢個酷順粉底嘅優惠啦，有呢個精華優惠啦，同埋仲有咩嘢？仲有唔知買夠幾多錢夾埋一樣嘢，就會送一支 hand cream 俾你哋啦。係啦，類似呢啲咁嘅優惠啦。係啦，咁如果你哋想攞咧，就記得盡快落單啦。係啦，尤其係500蚊2條褲嗰個咧，如果你哋揀咗咧，盡快落單先。係啦，因為咧我驚姐姐嗰邊冇貨。係啦，因為如果佢哋冇貨咧，咁就要揀第二個款噶啦，好冇 ？OK。多謝晒今日收睇，咁希望大家有一個開心嘅長假期，咁店主咧亦都會慶祝自己嘅生日啦，開始好啦，咁我哋就下個星期再見啦 ，Thank you， 多謝，記得幫手幫之前 like comment share， 咁等我可以喺 Facebook 度賺多啲錢，賺得3蚊咋，唔知賺幾耐先至可以食到一個麵包。OK，Thank you，拜拜。